各位嚟啦嚟啦，係參加我導賞團嘅朋友跟住我 ，follow me。好啦，各位導賞團嘅朋友，呢位先生，哇，你咁嘅裝束都可以同 Eric Kwok 撞衫，你都幾犀利喎！撞咩衫啫？你見我個樣都擺明係惡搞 Eric Kwok 啦。哦，咁就好啦。好啦，各位，首先喺度要多謝大家欣賞我哋呢個智慧的樂壇叱咤上榜圖先。咩啊？叱咤上榜圖。咩啊？叱咤上榜圖。咩啊？我哋明明嚟睇清明上河圖嘅，點會變咗叱咤上榜圖啊？一日最衰都係你啦！嗰度多人，你係嫌嗰度多人唔肯排隊排啲少人嘅，而家俾人揾笨啊！睇咩叱咤上榜圖啫？回收膠樽大事，我哋唔係揾你笨嘅。其實咧，我哋呢一個叱咤上榜圖咧，係集過去1年裏邊曾經上榜歌手嘅唱片封套，然之後以動畫嘅形式咧表達俾大家睇。嗰個歌手咧上榜嘅時候嘅壯觀嘅情況啊，可以媲美清明上河圖㗎。我真係唔信啦！你唔信？我哋一齊睇下叱咤上榜圖。哇！哇！呢條紅橋咧真係幾鬼靚啊！我影低佢一間 send 俾你啊！喂，條河仲勁啊！啲水好似真係流緊咁噶。我影完 send 俾你啊！好，喂，我影埋呢邊又 send 俾你哋啊！你哋睇同一樣嘢唔使 send 嚟 send 去㗎。係。好啦，不如咁樣，我哋一齊睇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哋由右邊開始睇先嚇。冇嘢好影㗎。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大家見到啦，嗰一年嘅歌手，大家好辛勤咁樣喺農地上面耕田㗎。哇！真係有農夫喺度耕田喎。佢哋默默耕耘，希望可以創造奇蹟。創咩奇蹟啊？作為農夫嘅，應該踏踏實實咁樣做基本嘢。咁你冇講錯喎。過一年佢哋真係踏踏實實做咗啲基本嘢，就係 rap 咗基本法啦。人生有幾多個10年？基本法已經有2個，頒布20年，你認識佢有幾多 ？Good，this guy is good 。喂，但係咧，點解謝安琪咧嗰塊地咁細塊嘅？謝安琪本來係大地主嚟㗎，不過後尾咧，因為咧，4大唱片嘅公司嘅關係，塊田越嚟越細，佢就嚟冇訂企㗎啦。喂，唔係講呢啲嘢住啦，我哋明明嚟睇清明上河圖嘅，點解一啲清明嘢都冇嘅？咁冇咁講啊！你睇下喺草叢當中見到陳奕迅喺度行嚟行去，一睇就知道佢將要拜山啦。喂，係啦，不過雜草多咗啲嘅啫，睇嚟佢都揾唔到個祖墳啊。睇下下一個先啦。嗱，隔離就係我哋嘅智慧長河，仲有條紅橋啊。係喎，喂，見到 Mr. 群策群力，就算點惡搞都要過到條紅橋啊！但係點解佢咧拖埋阿譚詠麟嘅？係喎。我知啦，佢想拖埋落水。唔係，呢個係媲美咧清明上河圖嗰個景點㗎，叫做小孩捉豬。仲有紅橋上面仲有 Rubberband 啦。雖然大家幾惡搞都好，大家都群策群力。你睇下，幫 Mr. 打氣，希望佢渡過紅橋㗎。喂！你睇下，落水啊！快救佢啦！唔使擔心，呢個係出水芙蓉阿嬌。你睇下佢上翻水，頭都未吹乾，影唱片封套冇事嘅。喂，下面嗰班碼頭苦力喺度搞咩啊？點解你覺得佢哋係碼頭苦力咧？成班人着住底衫咁樣，仲唔係碼頭苦力咩？佢哋係樂壇苦力，為樂壇出咗好多力㗎，好似劉德華、莫文蔚、張繼聰、林二汶，同埋連衫都唔鬼着啊 William， 佢哋係真係出身水身汗㗎。真係陰鬼公啊！苦力還苦力啊，着翻件衫好喎。冇啦，我哋香港人啲衫俾自由行買晒啦。香港真係惡搞啊，冇好嘢嘅。你未睇我哋嘅醫院，你望一望個醫院先啦。嗱，你睇下容祖兒喺個演唱會裏邊咧，好辛苦咁，係咁拉筋，猛咁拉筋，日日拉筋，拉到條筋就挫親，條頸又扭親，隻手都斷埋，打緊石膏啦。你睇下嗰個連詩雅，啱出道啫嘛，踢爆咗隻腳啦已經。呢啲係咪叫好腳頭咯？喂，我想問下李克勤咁愁坐喺嗰張凳度等乜嘢啊？喺醫院有咩等啊？梗係等生仔啦。喂，左邊呢個面青青咁樣有病啊？我知啊，佢係周麗淇，佢係死人化妝師嚟嘅，喺醫院裏面幫死人化妝。你係死人啊！香港真係惡搞啊，冇好嘢嘅。咁你又唔可以咁講喎，樂壇都有好嘢㗎。我去酒樓嗰邊睇下。嗱，你見唔見到阿楊千嬅擺喜酒啦？係喎。你睇下，仲請咗好多人嚟添喎。係喎，仲請埋 MC Jin 同埋陳奐仁嚟做侍應喎。你望埋上邊，請埋容祖兒嚟
做知客啊！誒冇亂講啊！衙門喺隔離啊，拉你哋啊！嗱，你睇下周國賢咁樣啦，塊面遮遮掩掩，一睇就知係做賊㗎啦。咁隔離嗰4件呢？嗰4件咪我哋嘅衙差咯，逼科。哦，4大衙差，王朝、馬漢、張龍、趙虎。哦，咁啊中間啊周柏豪咧嚇。睇佢塊面咁黑啊，知係包公包青天啊！咦？左邊有車入緊嚟喎，咩事啊？哦，呢個係入城嘅商隊嚟㗎。咁啊，古巨基咧見到佢生活難捱咧，自己揼咗個車仔轉行賣衫啊。前排咧花園街啲排檔啊火燭啊，好在佢架車有碌走得切啫。如果唔係都唔知點算。喂，清明上河圖又好，叱咤上榜圖又好啦，我哋嚟係睇追豬嘅，而家未睇到追豬，你唔好呃我喎。你追豬就咧又有。喂，做咗咁嘅，做咩黑嘅喂？哦，係我哋叱咤上榜圖天黑係啊。不過放心啊。我哋樂壇咧好快就大放光明嚇，等一等就得㗎啦嚇。係好快大放光明，放心，等一等就得啦嚇。等多一陣就得啦，應該係。大家肯買碟就得㗎啦，已經嚇。喂！哎呀！影乜嘢啫你哋？咁橫掂企喺度咁鬼悶，咪影下相咁咯。係咯，總要噏啲嘢上微博㗎。我10分鐘唔噏嘢啊！啲 friend 以為我死咗啊！你再影我打死你㗎啦！打死我！誒，天光喎！豬啊！哎呀！追豬！嗱，睇下邊個追到隻豬啦？究竟咧係瞓咗喺自己個小板車上面嘅爛瞓豬古巨基啊？定抑或攞住會飛嗰粒珍寶珠嘅何韻詩啊？定還是將自己打扮成食人草保秀氣嘅陳奕迅呢？究竟邊個可以捉到隻豬咧？點解又天黑㗎？唔係天黑，係要公佈結果啦！捉得最多豬，得到我哋自豬大獎嘅係